大家好，今朝咧我就同小兵一早嚟到廣州嘅白雲機場。我哋今日會帶大家體驗下國泰其中一條最短而有載客嘅航線，由廣州飛返香港。當然啦，如果計埋冇載客嘅話咧，曾經係出現過一條香港飛澳門嘅。大家唔好以為呢條航線冇乜人搭啊，其實我每次坐都見到人頭湧湧嘅，因為呢條航線主要係方便內地旅客用嚟飛去香港轉坐國泰飛往世界唔同其他地方嘅航線。不過有一點要留意翻嘅，白雲機場呢度咧就冇 First Class 嘅 check-in counter， 最高咧就只有 Business 嘅 check-in counter。好彩今日都唔使點排隊，好快手就搞掂 check-in 啦，準備入去啦。好啦，入到嚟上機前，梗係要帶大家睇下白雲機場嘅貴賓室先啦。其實呢個機場入邊咧有幾間國內航空公司係有自己專屬嘅貴賓室嘅。不過我哋今日參觀呢一個咧就係一間綜合貴賓室，即係好多唔同嘅航空公司都會一齊租用呢個場地，一齊入去睇下入邊嘅環境同質素點啦。入門口前，大家睇下門口呢個水牌，上面咧就清清楚楚寫晒有咩航空公司嘅乘客可以用呢個貴賓室。基本上所有寰宇一家嘅成員咧都係用佢噶啦。即刻帶大家入嚟睇下個環境先。一入到門口，個裝修咧都係真係幾金碧輝煌嘅。不過頭先見到有咁多間航空公司一齊用佢，我心入邊都有啲擔心，會唔會好似香港個 Plaza Premium Lounge 咁，要排好耐隊先入到去呢？又或者入到去會人山人海，連位都揾唔到呢？我哋即刻入去睇下。一入到嚟就係一個茶室嘅位置，再望下出邊都唔算多人喎。咁穿過啲茶室之後呢，就係一個好闊落嘅休息區。畫面所見真係大把位，揾位話咁易啊，完全冇頭先擔心嗰種人山人海嗰嘅壓迫感。咁之後呢，就會通過呢條走廊，咁中間呢，就係一個航班資訊嘅。咁我哋一直向前行之後呢，就會見到一個自助嘅取餐區域，同埋一個仲有好多位嘅用餐區。作為我哋咁為食又八卦，入到嚟梗係第一時間去取餐區睇下有咩食先啦。一望過去，最吸引眼球一定係呢個 Noodle Bar。見到佢即係話俾我知，今日唔使再自己沖杯麵啦，呢度有專人可以即刻整麵俾你食嘅。今日就有4款魚蛋麵啦、魚蛋粉、黃燜雞麵同黃燜雞粉。不過時間尚早啊，真係食唔落個麵。咁我哋再睇下其他有啲咩嘢食啦。咁咧佢都選擇都幾多嘅，咁有啲水果啦，咁跟住就會有啲沙律啦，咁佢亦都有唔同嘅醬俾大家調，咁跟住有啲一啖可以食得落嘅小食啦，跟住就有啲麵包，咁再過少少咧就有啲炸物啦，咁其實呢啲咧都好飽肚嘅。咁除此之外咧，其實佢仲有其他選擇都好豐富嘅，咁我就帶大家快走一圈睇下有啲咩食啦。喺貴賓室玩完一輪，終於上機啦。咁第一時間上到機咧，小兵就話要同埋我哋個朋友自拍咗先，跟住咧就俾大家睇下成個機艙嘅環境啦。講真，如果我唔講，大家其實有時都分唔到呢度係商務艙定係經濟艙。冇錯啦，呢個就係大家成日講嘅假 J。不過諗深一層，廣州飛香港嘅呢程機咁短，其實咧未坐暖咧就已經要落機啦。假 J 都算啦，最緊要快。今日呢班機咧都幾多人下。不過望落去咧都仲有啲空位，未至於全場爆滿。不過機程咁短又咁多人咧，其實啲空中服務員都好忙嘅。但係商務艙嘅指定動作咧都冇少到。咁一坐低啦，就俾條熱毛巾我哋抹手，然之後咧就問要咩 welcome drink。咁今日咧因為唔想飲酒，又唔想一早飲甜嘢，所以就叫咗杯水做 welcome drink 啦。咁位置嘅遙控器下邊咧就有個置物空間，咁就有支水。咁另外咧枕頭同埋毛氈咧都一應俱全嘅。咁
咁呢條航線咧，其實我都坐咗幾次噶啦。咁有時咧佢就會派餐，有陣時咧個餐咧喺你上嚟嘅時候咧，佢已經放好咗喺個位度。咁我哋今日睇下個餐有啲咩先。咁打頭陣咧就係一個凍冰冰入邊夾住塊火腿嘅包。咁我諗佢有考量過呢個機程太短啦。如果俾熱食咧，如果太熱食唔切，凍冰冰一咬落去咧就搞掂。咁跟住就係一個朱古力啦。咁仲有一塊曲奇餅，後面咧就仲有一個水果杯同埋三文治嘅。原來唔止個包，係成袋飛機餐咧都係室溫嘅。初頭仲諗住點解冇熱食，但諗深一層，航空公司真係用心良苦啊！大家諗下，機程咁短，如果真係俾份熱辣辣嘅餐你，辣嘴得嚟，分分鐘未吹涼就已經要準備落機，點食得切啊？而家室溫就啱啱好啦，一開即食，放入口唔使等，極速搞掂，真係好貼心啊！等我將袋入邊拎晒啲嘢出嚟之後咧，發現原來仲有條 energy bar 喺底。其實以一程咁短嘅機嚟講咧，呢個飛機餐都已經好豐富噶啦。好啦，大家睇完呢個最短航程嘅商務艙飛機餐之後，同時間我都準備咗經濟艙嘅飛機餐畫面，等大家親眼比較一下，睇下到底兩邊有幾大分別。大家又覺得邊一邊抵啲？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如果大家都中意今集呢個超短途嘅航班直擊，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仲有啊，一定要撳埋訂閱同埋隔籬個鐘仔，咁就可以搶先睇到我哋最新嘅影片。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